大家好，我係蔡偉雄啊。有冇發覺咧？過去嗰一個月咧，有少少咧唔係幾妥當咧。例如好似有少少運滯啦，又多是非啦，甚至可能冇咗份工添。咁樣我哋點樣可以提升下自己運氣啦？我今日教大家點樣去用一啲玄學嘅方法 DIY 提升自己嘅運氣。咁我哋睇睇啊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用1公升嘅熟水啦，即係煲滾咗個水啦，同埋1公升嘅生水，生水即係水喉水啦嚇，就撈埋一齊之後咧，咁我哋加少少嘅海鹽，我諗大概1匙羹就可以啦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加一啲花瓣上去，咁啊有7隻顏色嘅花瓣就最好啦嚇，加得越多越好。咁我哋夜晚沖完涼之後咧，就將呢啲七色花水咧就淋落個身嗰度，咁就可以啦。咁記住，我哋咧最少連續咧就用3日係啦。咁記住，如果你有皮膚過敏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用呢個方法啦。咁我哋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呢3日裏邊咧有少少規矩，就係咩咧？男士唔可以掂女士呢度，女士唔可以掂男士呢度。咁即係兩個唔可以交合，最少3日啊嚇。咁啊，最多沖7日，咁啊1個月最多用1次啫嚇，咁咧就可以咁樣提升自己運氣啦。咁希望呢個方法可以幫到下大家。